Hello，大家好，我係毛毛啊。我哋依家喺東華東路同東川路嘅交界，東山最出名嘅雲香樓重新開業啦，一定要過嚟試一試啊！Go go go！依家雲香樓就重新開業啦，4樓嘅呢間係正版，真係有老字號公司嘅招牌使用授權㗎。而2樓、3樓嘅都唔係雲香樓，講起身都覺得搞笑啊！因為好多酒樓都中意傍老字號名號。之前社交媒體，例如某音、某書，有啲標題黨博主呢，明知係假嘅就當唔知。2樓嗰間俊豪開業呢就吹雲香重開，之後3樓嘅雲香居開業就又吹雲香樓重開，改名雲香居。依家4樓嘅真正雲香樓就真係又重開啦。雖然係重開，不過其實同10年前唔係同一個老闆。呢一棟雲香樓真係芸芸眾生相啊！雲香樓響東山好出名㗎，係同蓮香樓齊名嘅茶樓，西有蓮香，東有雲香。雲香樓係創始於1904年嘅，係由鄭雲卓帶頭嘅9位有錢佬集資5200銀，響東華東路呢度創建。最初係叫做雲香茶樓。1929年東華東路拓展，雲香茶樓推倒舊樓，起咗3層新樓。90年代嘅時候，雲香茶樓就改名叫做雲香酒樓。2015年因為經營不善就執咗笠，10年後終於重開啦。食雲香樓之前呢，我哋先介紹一下喺佢附近嘅勝利百貨啊。以前呢就有西有麗紅，東有勝利呢句話㗎啦。依家呢係叫做歡夢園百貨嘅，咁係可以買到好多舊時嘅產品嘅，大象嘅沐浴露啊、單車番梘啊，同埋好多舊式嘅嘢㗎。成間鋪頭擺設咧都已經好舊式㗎啦。入邊嘅店員咧都係講粵語㗎。咁啊，你而家咧就上雲香樓啦。呢棟大廈咧係可以行樓梯上去，亦都可以搭電梯上去嘅。佢咧係分咗3個經營時段㗎，咁係冇早茶市嘅，反而係有個宵夜，係由10點半開始做到2點半，之後咧就5點半開門到9點鐘，9點鐘到凌晨1點咧就係宵夜時間啦。下邊呢個咧就訂座電話啦，有需要嘅可以記低佢。嗱，依家咧係下晝嘅4點43分就開始派票啦，然之後成個場都係人㗎，2個。5點鐘先開始㗎，成場都坐滿晒人啦。可以掃碼睇一睇自己排到幾號嘅。呢個咧就排隊等攞票嘅陣營啦，真係多到睇唔到隊頭喺邊，睇唔到隊尾喺邊啊！依家員工先食緊飯咋，非常之熱鬧啊！超多人等位啊！你睇下個陣營，真係難得一見啊！依家咧係啱開始叫號，下晝嘅4點57分。我都好耐未試過排成咁樣啦，而且好多咧係街坊嚟㗎，粵語老人家。呢個咧就餐環境啦，好多台㗎。咁佢咧係有做宵夜嘅，所以都賣好多酒㗎。最特別嘅咧係有菠蘿啤，而且係支裝菠蘿啤啊，有唔少嘅酒水，仲有奶添啊。有大圓台，亦都有細台，有好多嘅窗邊位嘅，座位係非常之多㗎，成個空間係好大嘅。不過坐滿咗人之後咧就會好嘈啦。咁佢做咗好多展示嘅，特別係有呢個雲香酒樓保護名錄嘅呢個牌展示啊，俾咗錢買翻嚟嘅，梗係要擺喺呢個當眼位置啦，證明自己係名門正派啊嘛。直到9月5日之前都係有食一餐送一餐嘅活動㗎，而且呢度係白飯任裝㗎。不過我出邊咁慢，可能大家睇到嘅時候就已經過咗活動啦，我盡量快啲剪啦。除咗呢個活動之外咧，仲有其他嘅充值活動嘅。坐咗啦，睇一睇菜單啦，好熱鬧啊！講嘢要好大聲啊！首先咧會見到佢嘅歷史照片啦，以前嘅雲香樓啊，咁啊介紹咗而家嘅雲香樓係邊個做揸 fit 人嘅嚇，就呢位大師傅啦。咁啊，首先睇睇有咩菜式啊？雲香艇尾雞99蚊一隻，56蚊半隻。咁呢類菜式咧基本上都係有配圖㗎，椒鹽脆蹄花9蚊雞一件，2件起點。金錢芥盒69蚊有6隻，時味小黃魚23蚊一條，蒸隔夜腩肉39蚊一例，亂葱紫蘇浸牛展56蚊，闊佬炒銀針粉33蚊，酥炸鯪魚球56蚊，半乾濕吊肚唔蒸肉餅46蚊，懷舊網油咕嚕肉46蚊，念念不忘八寶葫蘆鴨116蚊一隻。
滷水鯇魚頭16蚊一件，松子腐魚炒滑蛋36蚊，藥膳雞子浸大魚頭79蚊，浮皮魚滑浸豬紅39蚊，仲有魚腸炆柚皮啊56蚊，明爐燒黑中鵝69蚊一例，159蚊半隻，299蚊一隻，欖角電飯煲魚餃39蚊一隻。之後咧就有好幾款嘅凍菜啊，白切鴨腎46蚊，白切五花腩56蚊，白滷水鵝掌66蚊，白雲豬手33蚊。呢份咧話好食嘅，但係話份量好細嘅咋。探爐原味薑蓉炆鱔雞79蚊一例，壓力煲焗生蠔16蚊一隻，紫蘇蝦螺炒雞79蚊，西瓜蓮藕缽39蚊，好少見喎。仲有個懷舊炸傻子56蚊，個樣真係好傻啊！壓力煲紫蘇五指毛肚煎鵝79蚊，禮雲子煮黑紫瓜糖59蚊，但係呢個時節唔係有禮雲子嘅時間咯。咁呢度咧有好多嘅蛋家菜㗎，呢啲蛋家嘅海鮮咧係按時價㗎，仲有好多種做法可以俾你揀㗎，有各種嘅蝦，小龍蝦有各種嘅口味，咁仲有個薑蓉鹹淡水半日鮮66蚊，蛋家老煎粽36蚊，蛋家白粥培蓋蘇文46蚊，點解要培蓋蘇文？頭抽煎馬鮫魚66蚊，卜卜脆蠔仔落59蚊，5年陳皮焗魚腸缽49蚊。黃椒醬蒸鱷魚尾106蚊，屋企炒奶白菜緊46蚊，仲有好多好多嘅海鮮菜式㗎，有唔同嘅做法，唔同嘅種類㗎，需要嘅可以停喺度慢慢睇。係繼續睇落去啦，本土煙火窯啊就係蒸菜啦，咁有少少似蓉邊排骨飯嗰種嘅乾蒸嚟㗎，即係焗啊。分別咧就有黃椒醬乾蒸吊桶啦，53蚊，欖角乾蒸排骨49蚊，鹹檸檬乾蒸豬脷49蚊，九層塔乾蒸花甲吊桶53蚊，乾蒸雞中翼49蚊，乾蒸肥腸53蚊，乾蒸土豆片29蚊。之後就係想當年欄目啦，分別咧就有椒鹽竹仔魚36蚊，雷椒皮蛋23蚊，想當年木瓜酸16蚊，沙薑鳳爪19蚊，漢和低汁白肉39蚊。咁仲有好多呢啲咁嘅小菜嘅，分別咧都係10零蚊到20幾蚊嘅啫。俗語道湯啦，赤小豆粉角煲鯪魚156蚊大煲嘅，76蚊細煲；糖角菜煲生魚156蚊，仲有好多種嘅唔同嘅湯嘅。咁細煲價格最平咧係66蚊，大煲最平咧就136蚊，價格咧算係比較實惠嘅。不過睇下有啲咩菜式啦，豆豉炊鵝76蚊，有好多嘅蒸菜同埋壓力煲菜啊，真係夠晒有特色啦。咩菜式就咁睇落嚟咧，都係50-60蚊一碟嘅啫。終於到主食啦，軟綿綿叉燒包39蚊半打，雙面黃49蚊一例，炒糯米飯咧就49蚊，魚米之香炒香苗49蚊，真醬燒餅29蚊半打，炒牛河49蚊。之後就有啲凍食嘅菜啊，有魚生啦，時價嘅蓮藕39蚊，非洲冰草29蚊，春蘭秋菊29蚊，仲有好多凍食嘅菜式。之後就有啲糖水啦，有清補涼啦、雙皮奶、紅豆沙9蚊雞到10零蚊嘅啫。之後咧就有啲特色菜啊，全部都係用廣州話嚟命名㗎。煲老藕46蚊，生嚿叉燒嗰個生理啊69蚊，吊金龜時價，藤條炆豬肉56蚊，真情蛋散6個6一件，即係以前嘅蒸花雞蛋散啊。沙塵百貨79蚊，小塊潤36蚊一位。之後咧就係一條粉腸49蚊，18歲波波脆56蚊，是是但但36蚊，多咩魚56蚊，新鮮蘿蔔皮16蚊。咦，寫嘅係隔夜豉油喎。咁菜單咧就睇完啦，咋臨去落單咯。佢呢度啲菜咧係好容易賣晒㗎。終於落咗單啦！咁呢個茶位咧係6蚊雞一位嘅，但係咧係白飯任裝㗎。可惜啊，環境真係超級無敵嘈啊！而且咧啱可以好受歡迎，第二輪嘅人咧已經坐滿晒喺出邊等緊啦。雲香艇尾雞56蚊半隻，咁啊配咗一碟仔嘅薑葱嘅。睇睇呢隻雞啊，就咁睇樣啊嚇，我覺得係我食過最污糟嘅一隻雞啦。呢啲3蚊嘅鑊撈啊，咩回事啊？仲有呢啲雞毛喺度飛下飛下咁樣嘅。咁我哋都係睇睇呢個雞嘅質量啦，睇睇先。都算熟得啱啱好嘅，有少少紅咯，可能觀眾應該會有少少擔心啦。咁佢啲皮咧就冇咩皮下脂肪嘅，但係有一定嘅厚度。肉嘅話咧就咁睇滑嘅，冇咩香味，試一試咯。
有少少肥膩感覺，而且佢陣雞味咧唔係好香嗰種雞味嚟㗎。上菜速度有啲快啊！另外兩道咧上咗，不過我哋先講埋隻雞先啦。首先佢而家咧係買一送一活動嘅，寫餐送一餐，所以咧呢隻雞本身而家係56蚊半隻，咁啊食埋下一餐就為咗30蚊半隻嘅啫。咁按呢個價嚟講咧，佢係抵嘅。但係如果你話56蚊原價嘅話，就麻麻地啦，因為佢隻雞咧係有雞味，但係唔係好靚嘅雞味嚟㗎。係有少少腥嘅，而個皮咧有啲厚度，係爽滑嘅，但係咧膩嘅，而且咧我發覺佢好唔平均啊！隔離台咧係有擺盤嘅，我哋咧就比較樸素啦，真係全體廚師嘅心情啊！綜合嚟講咧唔係好差嘅，但係咧如果你話期待值好高嚟食嘅話，肯定會失望嘅。咁我就循例試埋佢嘅雞胸肉啦，點個薑葱先。嗱，雞胸肉睇出嚟比較肥嘅，雞胸肉咧就比佢睇起身會好食啲喎，雞味幾濃郁啊，但係有少少蟹啊，所以有少少蝕牙。勝在個薑葱咧就調得幾好，咁將個味道咧做得比較平衡嘅，比較好嘅。只要你唔好話帶住好高嘅百年老字號嘅眼光嚟食嘅話，其實佢出品唔算差嘅。咁而家買一送一活動嘅話咧係叫好抵食嘅。生舊叉燒好過生你69蚊，其實咧就係福盤子黑叉燒，咁睇睇個樣啦。我覺得咧係稍微偏肥咗少少嘅，不過上嚟咧係有濃郁嘅香味㗎，都幾吸引人㗎。嗱，俾你睇睇個叉燒嘅質地，仲做咗裝飾嘅添啊！碟咧就好大啦，份量咧就麻麻地，肉咧係偏肥㗎，試一試味道啊！不過佢真係好香啊，一上嚟就聞到有香味㗎。佢叉燒汁真係好黐啊！唔單止搞隻碟咧好黐手，仲搞到佢好黐牙。調味嘅話咧，會覺得嗰種鑊撈感有啲重，唔知點解食落去有啲鑊撈感啊，有少少苦苦地嘅。不過咧都算香甜嘅，而且肥膏比較多，食落去咧就會有一種入口即化嘅感覺。但係咁肥咧食得多會膩咯。苦味咧係嚟自佢嘅糖層啊，因為佢糖層燶咗啊，所以就會有苦味啦。而且佢嘅醬汁咧甜果濃啊，再加上佢嘅肉咧唔夠嫩啊，係比較柴㗎。肥膏又偏多喎，食落去係好油膩㗎。上面嗰啲果粒咧係完全化解唔到呢種油膩嘅感覺㗎。總體食落嚟咧，無論口感同埋味道都係麻麻地嘅咋。最好嘅地方咧，應該就係佢改嘅名啦，改得好盞鬼，好過癮啊！欖角乾蒸排骨49蚊，咁呢個咧其實就係類似於我哋喺蓉邊排骨飯食嗰個乾蒸排骨啦，即係焗排骨啦。咁佢揀嘅咧就真係全部都係排骨嚟㗎，中間咧係有條骨㗎。呢種肋骨咧先可以稱之為排骨㗎。咁佢烤得咧係算乾爽㗎啦，但係肯定就唔夠蓉邊排骨飯嗰間咁乾爽嘅。試一試個味道啊！佢呢間咧就新店，隻碟咧就冇烤過咁多次，起碼睇上去就乾淨啲咯，覺得衞生啲。佢調味咧就幾好嘅，不過咧有個好嚴重問題，就係佢落嘅滑肉粉太多啊，導致啲肉咧食落去太過嫩滑啦，都冇咗食肉嘅口感嘅。再加上佢烤得唔夠耐，火又唔夠猛喎，食落去咧都冇嗰種焦香感覺嘅。總體嚟講就麻麻地咯，比唔過蓉邊排骨飯啦。人哋嗰度仲賣到好平添啊！呢份排骨嘅選材咧真係幾好下㗎，佢嘅欖角咧好香好甘甜㗎，排骨都唔差，就係醃得有少少過濃咯，同埋調味咧對唔住佢咁好嘅選材啊！有好大嘅進步空間啊！高老牛即係綠豆豬骨煲釀蓮藕啊，46蚊一份嘅，呢份咧就最有儀式感㗎啦。咁係分咗兩層嘅，一層咧就係釀蓮藕，另外一層咧就係豬骨，但係呢個係五花肉嚟嘅喎，根本就唔係豬骨喎。咁我哋睇睇呢個釀蓮藕先啦。呢個咧就釀蓮藕啦，好多都已經冇綠豆釀喺入邊㗎咯喎，同埋湯水咧係非常之少㗎。而呢個咧就五花肉嘅質地啦，好整齊咁樣，一共擺咗6片嘅五花肉嘅，標準嘅五花肉，除咗一樣都係豬肉之外，同豬骨係冇咩關係嘅。咁佢呢道菜式咧，其實本身咧係全部都好有儀式感嘅，但係實際嚟到之後咧，就得翻呢份稍為有啲儀式感咯。叉燒本身啦，都係會有個盒裝住，仲會點火添㗎。但係睇嚟係呢個老闆限定啊！我哋啲市民嚟食嗰時就係咁普通上菜嘅咋。
咁啊試一試呢煲湯啊！先試咗嚿蓮藕先啦，呢湯真係好少啊！我都唔好意思不碗湯啦，不然之後小夥伴肯定冇啊，渣都冇先係。真正嘅藕斷絲連，但係煲得好腍嘅喎，就係湯少咗啲。如果唔係個味道應該唔錯，好清甜嘅，個藕夠晒粉，綠豆夠晒甜，唔錯㗎。但係真係按人頭份量啊，兩個人食有啲勉強。再試埋個湯啦，唔係講笑，想分一匙羹上嚟咧都好難啊，太難啦。係啊，湯幾好飲喎，湯係得嘅喎。但係佢真係咪認真嘅咧？俾咁少水我，好少水啊！其實應該倒出嚟飲㗎，直接喺入邊滗咧係好難滗到㗎。其實個味道係好正嘅，佢個湯咧係有肉香味㗎，煲出咗蓮藕嘅清甜同埋綠豆嘅清香喎，唔錯唔錯。咁啊試埋個五花肉啦，點解要叫煲豬骨咧？明明就五花肉。好有膠質，而且係靚豬肉，有肉香味，一啲都冇嗰陣豬臭味，好香好香。咁佢係暖嘅，成煲湯都係暖嘅。但係我覺得咧，直接食五花肉會有少少寡咯，最好配個豉油啊，俾我點一點啦，咁樣會有啲變化啊嘛。而家就唔知點算咁樣啦，一共有6嚿五花肉啦，之後得少少啲嘅湯啦，都唔知食好啊定係飲好啦。唉，總體味道咧，我覺得係中上水準，就係呢個儀式感搞到有啲唔知點算啊，令到我都好迷茫嘅一道菜。睇一睇個肉嘅質感啦，其實好好嘅，嗰種油脂咧唔係爆晒油嗰種㗎，係好食嘅嗰種五花肉嚟㗎，食落去咧係好有肉香味㗎。就係再靚嘅肉太多咧，都會俾人好寡嘅感覺嘅。配碟豉油咧係好簡單嘅事，但係可以令到食客咧有更加好嘅體驗啊。雖然湯咧就好少，但係用料咧係好多嘅，唔單止有五花腩，有蓮藕，有綠豆，仲有少少嘅醬魚啊。所以個味咧係非常之鮮味㗎，就係份量有啲少咯，好可惜啊！蓮藕好粉夠晒清甜，但係咧好藕斷絲連啊，每一啖都拉好多絲出嚟啊，有啲啲蝕牙咯呢啲絲。咁佢咧係真係有釀到呢啲綠豆入去嘅，只不過煲嘅期間咧就已經跌晒出嚟啦。蓮藕咧就終於食完啦，睇睇咪真係得一碗湯嘅先。我都未試過有咁少嘅湯嘅，但係搞到咁大陣仗喎，係咪啊？一拎上嚟嗰時咁高嘅喎，3層喎，最後真係一碗湯啫喎，真係中醫話齋嘅10碗水翻去幫我煲埋一碗啦，精華就得㗎啦，夠晒精華啦呢煲湯，而家可以慢慢地好好地試真啲啦。係啊，其實個湯好靚嘅，非常之清甜，飲得出佢用嘅料咧係好靚嘅，就係份量太少啦。湯嘅味道咧係好好嘅，但係可能湯水太少啊，所以就顯得有少少油咯。直情蛋散，即係桂花蛋散啊，6個6一件，一件咧份量係好大㗎，有手臂咁粗啊，係淋咗桂花蜜嘅，同埋灑咗好多嘅白芝麻，就睇個樣咧係真係好抵食㗎，6個6有咁大件。上嚟嗰時咧係聞到好香嘅味道嘅，香甜似一份甜品。睇睇蛋散本身嘅質地啊，係比較厚嘅，唔知夠唔夠脆啦。等我快啲嚟試一試啊！好大條蛋散啊，個個行過都話一句：咁大條蛋散好正喎！睇下試試係咪咁正先。呢份好食喎，佢嘅桂花糖咧甜得啱啱好，唔會太過甜啊，而且好香嘅桂花味啊，上面嘅芝麻咧又夠晒香喎。口感嚟講咧，外邊係好脆嘅，而入邊咧就係鬆化嘅，有唔同嘅層次啊，幾多元化啊！先至6個6，我覺得呢份咧係最抵食㗎，性價比最高啊，而且係今餐出品之中咧最好㗎，冇咩問題，全部都係優點啊！兩個人5個餸，一共食咗240蚊嘅，仲有得打包拎走啊！食飽飽啦，今餐咧係一共食咗240蚊嘅，咁呢個240蚊嘅金額咧就會喺呢個食一餐送一餐嘅活動之中輸入咗我嘅手機號碼㗎啦，下次報個手機號碼就可以消費㗎啦。咁我哋睇睇佢大部分菜式咧，其實都係40到60蚊之間嘅啫，定價唔算貴㗎，所以性價比都幾高㗎。我覺得咧，就算冇食一餐送一餐嘅活動都係抵食嘅，所以吸引咗好多街坊過嚟幫襯啦。
咁今次一共係試咗5個菜嘅，5個菜式之中咧係有2個比較差，但係其他咧都有中上水平㗎。比較差嘅咧係個乾蒸排骨同埋個叉燒啊，特別係個叉燒啊，真係冇改錯名啊，生舊叉燒嗰個生佢啊。但係佢作為特色菜，所以係好多人會點呢道菜㗎。出品咁差嘅話，其實真係好倒自己米㗎。我覺得佢有好大嘅進步空間啦，建議真係要認真檢討一下啦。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中意我嘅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嘅，記得關注我頻道喎，點個 like 啊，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下期見啦，拜拜。